我今日咧我係琴日啦，我就送咗呢本簿過嚟，可以裝卡嘅。你哋想唔想望下？哇！呢個係蛋仔卡，我未裝晒嘅有啲。呢張係我啱啱抽嘅，之後仲有第二版。哇！好靚啊，係嘛？卡都好靚，我中意呢張啦，所以我擺中間。咁就又冇乜特別啦。然之後去到小馬寶莉卡，呢個係第小馬寶莉卡，呢個係第二版。地方有下車路沿同視障人士輔助設施，唔少街坊認為係可以過，究竟事實係點？呢個都好靚啊！我呢個好靚，因為我中意呢個同呢個，好多都好靚。呢個係好似我冇聽過係 peanut butter， 呢都好靚，啲閃嘅。冇啦，之後去到大家都知我想講咩啦。Sanrio 嗱，呢個 Hello Kitty、Cinnamoroll、Hello Kitty、Hello Kitty、Killipie、丑魚、Killipie、布丁狗、Kurumi、Cinnamoroll， 或者係蛋黃哥，呢個係My Sweet Piano， 呢個 Kurumi My Melody， 然之後1288啊！然之後呢個唔知咩嚟啦 ，Kurumi Dear Daniel。然之後 Killipie Little Twin Star 重複嘅啲，呢兩個都係 XO， 呢個都係重複嘅，呢個 XO 啲都係重複嘅有啲 Killipie， 呢個差唔多啦。呢個 Killipie 好靚啊，仲有後面呢個就未寫晒，呢個 Killipie 好靚咯，有 PC 9，呢版特別靚嘅啲，呢個都好靚。好多聲啦！呢個係即係第二款嘅卡啦。我諗呢兩個嗰啲咧，全部即係 Little Twin Star 嗰啲，兩個放埋一齊嗰啲，全部都係。Melody 好多 Melody。Hello Kitty、Cinnamoroll、Kurumi PC 9、布丁狗、Kurumi 呢啲可以油顏色嘅，因為兩先嚟呢兩張係同我送嘅。你見到咧，呢個咧係其實係後面嘅，可以睇到後面嗰個，但係我未放卡落去，所以就見唔到啦。呢個卡咧係可以油顏色嘅，話俾你聽。呢個咧係有啲假嘅啦，可能，但係呢頁係真嘅。呢個好靚，呢個都好靚。呢個去到 Pokemon 啦。呢個靚，呢個都好靚。應該冇啦，仲有，呢個都唔係好靚啊！呢度有重複㗎，呢個咧嚟啊嘛，呢個啊嘛，然之後同呢個係一模一樣咯，同呢個見唔見到？
有啲重複㗎可能。危險地方係唔安全，咁安全嘅地方又危唔危險咧？呢度仲係 Pokemon 啦，我嘅儲蛋仔、Sanrio、Pokemon、跳馬寶莉，個好靚，同呢個都好靚。呢度係明星卡啦。呢個全民造星阿神，呢度係唔知咩卡啦，但係我都有見過，即係以前我抽卡啦。呢度係我玩遊戲嗰啲卡啦，喺九龍灣度玩啦。同埋呢個係聖多馬，我以前間學校啲卡，我而家轉咗校，我以前學校有卡嘅，我有9張呢，有啲一樣嘅，但係我掉咗一樣嗰啲，我送咗俾人。呢個張咧閃卡見到有個簽名喺度，呢啲冇簽名嘅，可能冇晒卡嘅。冇晒卡。另外前呢個有幾多公仔？呢啲咧唔係好舊 character 啦，上面嗰啲人啦，同埋下面嗰啲人咧，都有啲係舊 character， 所以我都唔好知。呢個唔知啦。如果你唔知，你可以話俾我聽啦。喺 YouTube 上面。咁當時佢係點樣同你講嘅？其實你當時去接我嘅時候有爛仔卡啦，小麥寶莉啦，Sanrio 啦。